唔應該自己喺屋企打坐。其實簡單啲嚟講，真係要跟下啲師傅或者自己有法接收嗰個，你又唔知佢神，又唔知佢係魔，你覺得佢係，但係可能佢又唔係，就咁簡單啦。好啦，咁到時咧，其實可能你變咗俾呢啲咁嘅能量去操縱咗你，你成日覺得係啊，佢可能會俾啲小嘅利益你嘅，咁實質其實佢係借緊你嘅嘢去做佢嘅嘢咯。其實就自己人生自己話事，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我係阿娜，身邊有塔羅老師 Yubi， 同埋見到咧呢期時時上我節目嘅玄學愛好者啊，澳門觀眾嘅 Jackie 哥。因為大家留意下，我哋後邊有一個，我希望大家都係好似我哋呢張slogan 咁樣啊，即係大把錢多到使唔晒，咁啊就係加持咗㗎。阿 Jackie 加持咗送俾我，阿老師同埋我哋嘅大灣區壇主都有啊！多謝 Jackie。有食有拎啊！係我哋呢個澳門團建之旅非常之成功啊！咁啊，大家日後其實喺一直慢慢呢段時間都會見到我哋啲片慢慢咁出街㗎啦。咁啊，因為之前我哋同阿 Jackie 食飯啦，晚飯上面我哋就傾得好愉快、好投入地就講咗一樣嘢，關於呢個直覺提取嘅嘢。係啦，咁我想其實請教翻兩位啦，你對於呢個直覺上面嘅嘢點樣去有乜演繹啊？或者你覺得直覺呢樣嘢係咪真係宇宙賜俾我哋啊？每個人都有啊，但係點樣分每個人嘅強弱呢樣嘢？你哋又其實又點睇咧？係老師係啦，老師講先。之前我咪就係講咗嗰個故仔咯，就係我有個客咪嚟到就原來我突然之間個腦就係睇到係有個英靈跟住佢啊，咁樣樣。嗰個其實係嗰個無端係一個直覺嚟嘅。你唔知點解你見到佢，你就好想講呢一樣嘢咯。係突然之間係好似係天突然之間喺你個腦經過係要你講嘅嘢。但係如果你唔講咧，我就試過係即係會撞晒板。咁但係如果今次你講咗之後，其實係原來係真喎，佢真係有呢件事發生，但係你點解釋？解釋唔到噶嘛。某程度上有啲嘢真係就係咁，但係當時嗰一剎那，其實我係亦都有個問題嘅，就係話佢話喂，我如果有英靈咁點樣去解決？點樣去成？咁對我嚟講，我唔識噶嘛。咁而家我就係想問翻，即係阿 Jackie 嗰究竟點？我哋點樣？佢話有啲人要做法事，要做去揾師傅咁。我唔可以立亂去介紹一啲我都唔識嘅，唔係我範疇嘅嘢。因為我變咗就係嗰個因果，可能你都有份咩啦，係啊。業力嘅嘢係啦。其實咧，你話去到要招導呢啲英靈呢啲咧，其實即係我哋自己學錄音咧，就冇呢啲咁樣嘅法門去招導佢嘅。其實就咁咧就道術上邊咧就會有嘅。其實就不過即係而家我自己建議咧，即係去翻啲大嘅廟啊或者佛堂咧去做就會比較好啲。即係如果你比較相熟可信嘅去做就會比較好啲咯。其實就如果你自己去搞咧，即係有啲人就話我幫你燒啲符又得啊，整啲嘢又得，就我都認為唔係咁可信咯。其實就去翻啲信譽好啲嘅佛堂咧去做會比較好啲咯。即係等個英靈可能都上咗位之後接受到，我睇下佢即係聽下經啊，早啲走向光明啊。早啲走去即係再嚟過啦，只能夠咁講啦，係嘛？即係叫做。不過冇辦法，其實所有呢啲嘢其實就即係，所以唔好要小心啲，唔好成日搞出人命啦。因為你就好簡單，但係佢哋就好難先至去排到呢個隊嚟投胎。其實咁變咗，其實就即係小心啲啦，年青人啊，係嘛？即係就咁簡單啦，即係叫做冇一時之快啦，冇一時之快。總之就係啦。咁你換着邊個都係啦，即係好似正如我哋之前講排到隊，係啦，冇錯啦。喂，冇錢攞喎，咁點算咧？係啦，你銀行排隊你都懵啦，係嘛？到你嗰度。冇錯啦。係啦，梗係會打爆部機啦。係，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分享啦，一啲經驗裏邊嘅分享啦。其實講到如果直覺咧，如果我哋私底下傾咧，其實大家都好中意一啲可能神秘學説啊咁啦，或者自己都好中意私底下去研究呢樣嘢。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其實人嘅大腦咧係基本上可能有90%咧係未開發嘅。係啊，咁亦都有個係啦，有個疑惑或者有個傳聞就係其實咧開發咗即係嗰10%，我哋嗰90%咧係總言之係 lock 住咗嘅。你呢樣嘢大家有咩睇法？我想問。之前我亦都有同阿 Jackie 哥分享過一樣嘢，我覺得 Jackie 哥講得啱。有某程度上有啲嘢你譬如打坐，
入定嗰啲樣嘢咧，如果你冇跟個師傅，冇發護身咧，某程度上你係好容易會有即係去咗第二度啦，去咗第二度或者俾啲嘢入侵，的而且確係冇錯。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好值得要講，因為唔係人人你係可以打坐入定而冇人教你，你自己去做咧，其實好危險㗎。你即係等於開晒全個門，等人入嚟嘅。我哋真係好多嘅第三眼係我哋自己都唔識點樣開法，其實係俾人綁住咗㗎嘛。某程度上有啲嘢嚇，如果你立亂開咗道門，但係有冇人教你點樣去保護咗？即係你可能要有一個可能做一個結界啊，或者做一樣嘢，你保護咗你嗰樣嘢冇侵入先，你先打開道門。嚇！你如果係咁樣，你突然之間開晒啲道門，然後咁入嚟，究竟好似頭先 Jackie 哥講話，究竟係正神定係神定魔咧？你係唔知，因為你分辨唔到，因為你分辨唔到嘅。即係呢啲唔係咁簡單，所以咧其實唔應該自己喺屋企打坐。其實簡單啲嚟講，真係要跟下啲師傅或者自己有法，因為喺坊間有好多即係唔好話咩門派嗰啲啦，或者教打坐啊，或者教啲咩能量嗰啲類似嗰啲。其實都幾牙煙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你唔接收嗰個，你又唔知佢係神，又唔知佢係魔，你覺得佢係，但係可能佢又唔係，就咁簡單啦。好啦，咁到時咧，其實可能你變咗俾呢啲咁嘅能量去操縱咗你，你成日覺得係佢可能會俾啲小嘅利益你嘅，咦係我突然間佢俾咗啲 message 我，可能對好啱好準喎，好啦，咁跟住你就大鑊啦，因為你越嚟越咧就會去信咗呢一樣嘢，咁實質其實佢係借緊你嘅嘢去做佢嘅嘢咯，其實就所以我就唔係咁主張話自己喺屋企打坐啊，或者成嗰啲就唔係咁樣咯，叫做係因為法科弟子，我諗你好明白，就係你真係冇神功護體嘅，有啲嘢係你好難。就算我哋都唔建議，譬如外西方都好興冥想嗰樣，唔係咁容易。尤其是思緒好混亂嘅時候，你仲更加去冥想咧，你更加負能量。當時嗰一剎那係好多好奇怪聲音會入嚟嘅，係啊，你要分辨到究竟嗰個真係你直覺係你自己屬於你自己嘅直覺啊，定係外來嘅一啲嘢俾你嘅一個力量啊嘛？你某程度上有啲人係分唔到噶嘛？牙膏啊、可樂啊，我哋都有聽過下，嗰啲唔係我講啦嚇，知唔知啊？咁好啦，慢慢地已經係卜住咗啦。咁其實咁亦都唔係咁容易話，喂打開即係第三，我成日見到聽到有啲師傅又好啦，咩成都好啦，應該就話可以幫你開咗第三眼，就話或者可以幫你封眼咁啊，或者我孤陋寡聞，我唔識先首先啊，即係唔識啊，我直頭唔識呢啲啊，我亦都冇呢種功能，亦都冇呢一種功能啊。亦都好少遇到呢啲人，其實就係。但係法科上係得。其實冇咩封唔封眼嘅，其實你嘅自己即係我呢個代表我自己去講啫。只要你個人嘅能量場係強嘅話，根本嗰啲嘢你就係唔睇得到，根本你就睇唔到。其實就即係我會係咁認為咯，就唔會話喂，哇你自己成個大神咁樣啲嘢點走埋嚟啫？根本你冇本事，佢已經離開你9萬丈遠啦，已經佢其實都係咪先？當然唔計嗰啲咩冤親債主，你同佢有啲關聯嗰啲就唔計嗰啲啦。即係佢一般嚟講，你係冇呢啲嘅。其實我認為就其實冤親債主嗰啲都係啦。我都聽過好多客嚟講咧，譬如佢哋真係攞晒期落嚟，嗰啲就冇得咩啦。係因為真係要還噶嘛，大家每人有本數補咩起身嘅，爭在係你幾時還，去到邊一刻去還嘅啫。咁所以都真係，我都引證翻真係兩位所講咯。我都收到有啲觀眾嘅傾偈又好，或者求助都好，就係話佢有陣時都唔知自己係真係所謂嘅即係精神上面受到困擾啊，還是係有啲靈體喺隔離去騷擾緊佢。一啲即係身心靈嘅朋友，佢哋係需要打坐嘅時候，其實我哋都覺得啊，真係需要注意好多。因為我都聽過好多個案，就係奪舍咁樣，跟住令到佢自己係搞到。即係手尾好長咁樣一樣嘢啦，因為如果唔係你立亂一個普通人，你去打坐好容易真係等於開咗道門啦，我哋先喺度傾啊，開咗道門真係等人哋即係自由進入係啦，咁你就唔知有啲咩人光臨咗落去噶嘛，冇錯。咁佢入咗嚟，你係咪真係咁容易即係易請就難送啊嘛？咁你搞到自己個精神又好，身體又好，都身心俱疲咧，得不償失咯。你覺得以為打坐可能係會令到自己可能好多嘢 relax 咗啊，咁其實未必㗎，
唔係咁嘅。以為有預知能力添，可能更加以為自己有預知能力添。係即係好似正如即係 Jackie 講頭先講，佢可能俾少少嘢你。係俾啲甜頭你，跟住其實可能就控制晒你，攞得更多。攞得更多咁樣咯。唔係，其實咧即係好簡單嘅，有陣時即係你話譬如話要開發呢啲第三眼啦、天眼啦嚇又好，你話有啲咩神通力又好，你哋自己諗一諗，我哋一個凡人都仲要呼吸酒魚肉菜，都係要食，咁你會知道其實你又冇經過即係又唔係辟谷，又唔係食齋，又唔係食剩嘅。一個咁嘅凡人軀體，你點能夠去到一啲叫做神通嘅一個唔合理嘅？就算我自己係響學術數都係咁講，即係有啲嘢咧，我哋都要係理性啲去對待呢一樣嘢嘅，就唔係講到咁神化嘅。一陣間又話請嗰啲咩上身啊咩成日，你諗下請啲神上身，你諗下你呢個咁嘅軀體都話咗啦嚇，酒魚肉菜卡拉 OK 沖涼揼骨，有陣時要理性分析啲咯。不過去揾得呢啲嘅大部分。通常都係個人嘅情緒會比較低落啊，都係有問題啊，先至會去求係啦。吸引到。冇錯，咁啊要多啲問下身邊嘅朋友咯，問多啲意見，我覺得會比較好啲嘅。其實。同埋都即係令自己，我哋成日都講，你保持自己嗰個正向正念先。頭先你個人唔好個情緒咁低落，唔好咁低頻先。你一低頻，你真係可能吸引到一啲不必要嘅物體啦嚇，喺你附近出沒嘅。咁如果再加上你參與咗一啲自己唔識嘅去打坐，開通咗你自己道門咧，就俾人哋予取予攜嘅啦，咁亦都冇意思。所以就唔好話立亂去我網上睇到某啲資料，或者我可能求其喺坊間買本書，我就跟住嚟練咧。其實咧就真係好有危險，嗰個危機感係好大。咁我哋呢度其實同大家有少少我哋自己接觸到嘅朋友身邊嘅嘢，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叫做俾少少意見大家啦嚇咁樣咯。咁啊希望大家真係。正如我哋啱啱所講嘅，保持正向正念，等自己頻率高啲啊！係啊，冇錯，曬下太陽都得嘅其實。係啊，好似有一太陽咁曬下太陽都令自己會開心啲嘅其實。好啦，今日就多謝兩位咧，同我哋分享咗大家自己一啲唔同嘅感受啦。咁亦都希望俾到少少意見各位觀眾啦。我哋下集見。好，拜拜。拜拜。